歡迎嚟到百明哥個 channel， 記得訂閱同埋撳個鐘仔。齊步衝，日日練習士氣高，齊步衝士氣高，跳跳起身好過做神操。活力魅力六人組，個個少女帶齊刀，用長草紮成帽，編織打魚捉紮夠強傲。你幫我幫佢幫咪急躁，要做到好，你推我推佢推鬥推撞，你就到。天天整杯軟雪糕，餐餐煲湯要進補，要飽肚瞓得好，冇苦惱。去玩去邊，總之有分數。大家睇完開心樂園嘅片段之後，咁裏邊嘅女仔，你哋仲認得幾多個呢？嗱，上一次咧，我訪問阿 Fanny 出咗街之後咧，好多人都覺得唔夠喉，希望咧再錄多集。咁今次咧，我除咗邀請阿 Fanny 袁潔瑩上嚟之外咧，仲揾咗李麗珍同大家見面。珍妹你好。百明哥同百明哥嘅朋友，大家好。咁開心樂園咧就係其實將開心鬼同開心鬼放暑假兩集嘅演員咧都放埋一齊，煲埋一齊。咁啊第一集就有你同阿羅明珠啦，第二集就開心少女組嘅三個啦，再加埋白安妮，仲有個杜麗莎添。開心鬼就簡單啲啦，等齊人都等三個啫，同埋你實喺度嘅一組。開心樂園咧就隆重好多啦，等人起碼要等齊個半粒鐘，因為仲喺泰國，你要樓梯落嚟又半粒鐘，即係等齊人哋要1個鐘。當旅行咯，我都未去過泰國嘅。哦，你未去過泰國多旅行？第一次啊，未去過旅行。第一次咧就同哥哥拍 MV 喺澳門，今次係真係飛去泰國啦。我第一次坐飛機都係新藝城俾個機會我去台灣宣傳，咁我第一次坐飛機。啊，去台灣嗰次係喎，我哋去完台灣星馬先至拍開心樂園。係。我覺得感受最大就係我哋個天氣好熱啊。咁我哋每個女仔真係背衫短褲，咁我哋原本青靚白淨啊，全部變到黑人咁。健康啲膚色咯。咁仲有就係我哋好多道具啊嘛，嗰個大鱷魚，我開頭仲唔記得咗，我以為喺香港拍嘅。唔係，嗰條鱷魚喺泰國做嘅，好大條喎，好大條同埋好真嘅。咁啊，仲有一隻大猩猩啦，大猩猩當然人扮㗎啦。係啊。平時已經熱㗎，佢仲要着個猩猩衫。即係我哋着背心短褲都熱咯。係啊。咁何況猩猩？我而家仲聽，即係好似聽到。我不停咁講嘢咧，大家每人講一句咧都好嘈噶啦。咁啊，其實幾熱鬧嘅，成班人3個女人一個墟啦，何況你而家係2個墟喺埋一齊。係啊，除咗開工啦，我哋都間唔中會出去一齊食飯。係啦，嗱晚唔見咗你哋，一拍完戲，你哋成班女仔就同咗導演去食飯，淨得我陪阿等爸去食飯嘅喎。唔係，咁有一次我就覺得好奇奇怪，喂，不如今晚我同埋你哋一齊食飯咧咁樣。結果嗰晚去到訂咧，我覺得好冇癮。係啊，原來成晚係冇人出聲嘅。咁你又唔出聲，你哋成班又唔出聲，阿珍妹又唔出聲，咁個導演又唔出聲，咁嗰餐飯咁鬼悶嘅啫，我就走先啦。我記得我講過，你係老闆，阿導演就同我哋溝通多啲。咁啊，麥當傑又唔知同你講咩好，唔通你講老闆啊？呢場戲唔夠錢啊咁，佢唔會講噶嘛。所以我都識做噶啦，所以我食完嗰餐飯之後咧，以後我都唔會跟你哋去食飯，唯有我都係同阿等伯2個人食飯。有一次就係有好多記者嚟探班噶嘛。係。咁我哋又玩到癲咗啊嘛。咁總言之啊，婉拒老闆進門，婉拒。所以咧，有得玩嘅地方就冇我份嘅。因為個個都好怕老闆，老闆出糧俾我哋噶嘛。即係有時啲女仔咧會突然間發脾氣猛噶嘛，咪掟嘢咯。咁佢掟嗰個嘢又唔係佢嘅喎，個物主咧就會話：喂，你做乜掟我啲嘢啊？咁啊，咁啊，變咗長交啦。我仲記得嗰陣時咧，拍開心樂園咧，係每日一喊。我有冇啊？好似就唔見你喊，因為你都幾堅強。仲有最好笑，拍到最後一日咧，連杜麗莎都喊。
多謝。請。哎呀，呢個係我做生雞嘅陷阱嚟㗎。成班女仔咧喺埋一齊咧，就真係多麻煩啦。係相見好，同住難，住埋都成幾個禮拜。係雖然當中都有啲拗撬啊，係啊有啲有啊掟下嘢啊咁啦，係嘛？係啊。咁但係結果都係開心嘅。嗱，嚟到百鳴哥嘅節目咧，一定要唱歌㗎喎。我知道。咁啊喺《開心鬼》第3集啦，《開心鬼撞鬼》啦，裏邊都有好多歌。你今日係咪想我唱快樂歌？快樂就是雨夜漫步說浪漫字句，手欲犯罪卻未犯罪，風在面上吹。快樂就是午夜共話醉亦扮未醉，不用顧慮不用畏懼此地裏。快樂就是午夜共永結伴踏落去，拋下面具解下用具沙地送亂追。快樂就是雨夜獨坐掛念舊伴侶，悲亦有淚喜亦有淚充滿樂趣。唔係快樂歌，係另外一隻歌。你記唔記得？嗰隻歌咧係有個片段，我哋先睇睇呢個片段先。各位，今日懷舊歌曲精選係介紹一位60年代為人所忽略嘅歌手，佢嘅名係叫做徐半香。呢位歌星鬱鬱不得志，佢啲歌無人欣賞，佢啲唱片無人聞盡，亦從未談過戀愛。結果佢一時睇唔開，就開煤氣自殺而死。死嘅時候只係得21歲。唉，鬼叫改壞名咩？叫做半香喎，一半就香咗啦。而家請大家欣賞佢唯一嘅作品《一彎明月》。人又唱天邊的一哇，把聲咁核突雞仔聲，唔怪之佢唱極都唔紅啦。唔係啊，幾好聽啊！係你至話佢好聽啫，我啊頂佢唔順啦。你錯得了下。喂，再打我反面咯以我嘅職業水準嚟聽咧，佢係唱得唔錯啊。不過可惜啊，可惜咩？可惜佢出世得早。如果生喺呢個年代，或者會紅過好多歌星。咁呢隻歌咧就喺個戲裏邊咧係需要好多時間要唱嘅，係喺個戲裏邊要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揾咗顧嘉輝作曲。咁佢作曲就好快就俾咗我，我亦都好快填咗歌詞。咁我就原意咧係交俾阿陳嘉玲唱嘅。咁因為《開心少女組》裏邊咧佢係唱得比較好啲嘅一個啦。咁啊1個禮拜後咧，咁啊諗住第二日就要錄音㗎啦。咁我就喺片場嘅時候見到阿陳嘉玲，我就問隻歌唱成點啊？咁點知佢答我就話：我仲未睇喎。咁我呆一呆喎，我心諗喂，聽日錄㗎，你仲未睇？咁我又唔發脾氣嘅。咁我又於是我即刻拉埋你呢邊，將個歌詞交俾你。我就話你翻去練熟佢，聽日又錄咗室。係。你又好俾心機喎，唱咗喎。一日咋？嘉玲有1個禮拜。咁啊，第二日咁隻歌 OK 咗啦。咁於是乎我哋喺拍戲嘅時候咧，就沿用咗你唱嘅部分。咁啊，結果阿 Maggie 聽完之後又哇，佢話阿 Fan 呢個聲好似我喎，好啱喎咁樣。咁所以嘅戲就用咗你嘅部分。係。咁啊，成隻歌都出咗嚟嘅效果都唔錯。咁啊，好多觀眾就好中意啦。後來我哋唱片出嘅時候咧，咁因為我初都應承咗俾阿嘉玲唱嘅，咁我都俾翻佢唱。咁但係有啲粉絲就覺得失望。因為個戲度係你唱噶嘛，點解聽唔翻你唱嘅咧？咁所以我哋上一輯你出咗街之後咧，好多嗰啲粉絲咧都留言，希望聽翻你唱《一彎明月》。咁今次你冇得推噶啦，點都要唱翻俾你啲粉絲聽。一彎明月，一彎明月。人又像天邊的一彎月，呆呆地於空中過掛。願你闖出了黑暗，此刻有你在天際裏漸漸發亮。抬頭望，找不到一彎月，浮雲在，早不知方向。恨這刻，偏偏有風雨降。
情，怎可抵抗？回頭望天空那一彎月，朦朧地閃出一些光，願這光將黑暗驅散了，可否驅走我心中的障礙？可否抹去心中的惆悵？抬頭望，找不到一彎月，浮雲內早不知方向，恨這刻偏偏有風雨過，只這漆黑我找不到去向。回望有天，我像個月亮，明亮發光，將星空託照亮。唯獨這刻，多麼的失意，被愛混情，怎可抵抗？回頭望天空那一彎月，朦朧地閃出一些光，願這光將黑暗驅散了，可否驅走我心中的障礙？可否抹去我心中的惆悵？要講百鳴哥咧，我就唔習慣嘅，我不嬲都叫佢黃生嘅，佢就好嚴肅嘅，好認真咁樣。你點啊咁，但係咧佢有另外一面喎，佢有時同我哋去玩，有時慶功啊，或者有新戲開啊，我哋會去一間成日去開嘅卡拉 OK 飲下食下咁樣啦。百鳴哥好少飲醉，幾乎係我冇見過佢飲醉，但係咧我見過佢有少少酒意，有少少嗨嗨地啊，開心啊，笑住啊，佢就會話星洲炒米啊，星洲炒米，我要食星洲炒米啊！做嘢嘅時候都好認真，但係玩嘅時候佢都好投入去玩咯。總之一句講晒，百鳴哥係一個正人君子。唯望有天，我像個月亮，明亮發光，將星空都照亮。為何這刻多麼地失意，被愛還前程，怎可抵抗？回頭望天邊的一彎月，朦朧地閃出一些光，願這光將黑暗驅散了。可否驅走我心中的障礙？可否抹去心中的惆悵？中意條影片嘅就記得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下條片見。